好，落到第8頁，咁咧我哋呢度咧會講一啲唔同嘅題型嘅。咁第一種題型喺 DSE 會常考嘅咧，就係、我哋透過題目 given 俾我哋嘅一啲 income statement 啦，我哋要從個 income statement 度去揾資料，從而係咧去計個 break-even sales。咁呢個位咧，我想提一點啊，就係咧嗱，我講點解我會咁樣去講咧？其實因為以往係考咧係試過俾 income statement 你，然之後要你去揾資料去計個 break even 啦。咁但係唔代表係只有呢種考法㗎。其實佢個核心概念係我點樣從佢俾個 income statement 入邊去揾數啊嘛。咁即係話其實我唔係一定要考 break even sales 先可以考呢一個嘅能力㗎嘛。其實我考你其他嘅topics， 我其實一樣都可以係俾個 income statement 你，要你識得從個 income statement 度 jack 翻啲數字出嚟㗎嘛。你 get 我意思啊？咁所以呢一個咧，我會形容係一個嘅 skills， 但係就唔係淨係一定係呢一個 topics 入邊嘅 ，OK？ 咁但係當然啦，我哋先講咗呢一條題目先啦。咁題目要我哋做咩咧？揾 contribution margin ratio， 揾如果 quarterly profit 係30萬嘅時候，我需要嘅嗰個 sales amount 係幾多？咁呢個 sales amount 嘅意思係錢咁解啊，所以唔好計件數啊。咁呢度咧留意佢係叫你 quarterly profit。而 A part 嗰度都寫住 for the quarter end 31 December 2018。咁呢個我之前去教你嘅時候都成日都講清楚啊。其實題目佢可能會叫你計1個月、3個月、半年、1年，你係一定要喺未開始做之前咧睇清楚先嘅。咁呢度叫你計3個月嘅，咁所以要bear in mind 呢樣嘢啦。不過上面其實基本上佢俾你嗰啲都係咁樣嘅啫，即係佢呢度例如佢俾你嘅 sales 同 cost 其實都係 for the quarter end 31 December， 咁所以應該佢俾你嘅資料就冇乜特別去 fake 你㗎啦。好，咁啊contribution margin ratio， 咁我就會先去睇啦。譬如呢個係個 sales 啦，direct material、direct labour 呢啲咁嘅 cost 都係 variable cost 啦。咁呢個係 fixed cost， 呢個 variable cost， 呢啲兩個都係 fixed cost， 因為題目 given 嘅。咁所以我哋去計 A1個 contribution margin ratio 嘅時候非常之簡單。我先寫咗先嚇。好，我條式係咩啊 ？contribution margin over 個 sales 乘 100% 啊嘛。OK。好 ，sales 就180萬。好 ，contribution margin over 個 sales 乘 100%， 所以上面 contribution margin 我就會用個180萬個 sales 減晒所有 variable cost。咁其實你分咗類，你照跟住抄住啦。所以 that's why 咧，你見我做親我都係分咗類。其實之前講過好多次，我哋可以用呢個技巧去幫我哋做得簡單啲。咁你就可以跟住去做啦。係啦。OK， 咁你咪可以計到個 ratio 咯，即係除非你分錯嘅啫，如果唔係你其實唔會計錯嘅理論上。OK， 好，呢個位撳機。好，咁你會計到係33%。如果係點數咧，通常都係 two decimal places 嘅，即係以 BFS 嚟講。咁但係當然題目會寫嘅，你就睇清楚題目啦。好。第二個 point 咧，唔係計 break even， 佢係要你 achieve 個 quarterly profit。咁所以我哋會將呢嚿嘢叫咩咧 ？required sales amount， 即係話我哋需要幾多嘅 sales revenue 先可以賺到 quarterly profit 係30萬咧。好，本身 break even 係 fixed cost 噶嘛，咁一樣照樣我哋都會係 fixed cost 加埋佢。咁因為佢俾你嗰啲資料咧，都係一啲 quarter end 嘅資料嚟嘅，咁所以照加就得㗎啦。如果係佢就咁一行行俾你咧，有機會係要你乘3啊，除翻12啊，即係有好多考法嘅。好 ，fixed cost 加埋個 target profit 除以33%，其實同你嘅 break even 咁計，只不過喺個 fixed cost 後面加個 target profit 咁解嘅啫。OK。咁你就會計到2184.0。好，咁呢啲題目佢有機會 ballpark 會再問你 margin of safety， 咁你咪用180萬減個 break even 咯，即係當然呢度冇計 break even 啦。get 我意思咁基本上佢問乜都得嘅。OK， 好就係咁。咁咧呢一條應該就相對簡單啦，你會見到都係佢叫你俾個 statement 你，其實你跟住去加減啫嘛。咁你會見到好簡單。咁
但係咧，其實喺2017年咧係曾經出過一條咧，我覺得相對有啲難度嘅題目㗎。咁你見到咧一樣，佢都係俾咗個 income statement 你，然之後 require 要你做咩咧？第一計 unit contribution margin， 第二又係計 break even sales amount， 小心啲啊！呢度係計錢㗎，OK 都係。好，咁今次咧係做成個年度嘅，因為佢寫住 for 2016，佢俾你嘅資料咧都係 for the year end 31 December 2016嘅。好。咁我哋去睇嘅時候咧，你會發覺點解會同上面嗰條個分別係咩咧？上面嗰條其實好直接嘅，你分咗 sales variable cost fixed cost 之後咧，其實你就咁將佢加減就得。咁第一呢一度咧 A part 要你計 unit contribution margin， 咁即係話你唔可以直接用240萬減啦，因為你係要計每件啊嘛，你要計每件，咁即係話你一定要除啦。但係你會留意到係咩咧？40萬佢左邊寫得好清晰，就係9600件 ，OK， 9600件。嗱，有啲同學喺做嘅時候，佢話：咁我咪照做咯，我一樣好似一開始咁樣，我分咗呢個係 sales， 呢個係 variable cost fixed cost， 跟住呢個 fixed cost， 呢個 variable cost， 我咪照將 sales 240萬減晒嗰啲 variable cost， 我再除翻9600咯。咁會出現咗一個問題嘅就係咩咧？呢度其實人哋係有個 closing inventory。嗱，我想你調翻轉去諗就係，當你自己去做一個 absorption costing， 因為呢個係 absorption costing 嘅 income statement 嚟㗎，一睇到啦。呢個 absorption costing 嘅 income statement， 當你自己去做一個 absorption costing 嘅 income statement 嘅時候，你覺得呢度30萬、60萬同93萬，我哋係唔係9600件底下嘅數咧？即係我係咪即係話我俾咗個 direct material 可能係10蚊，我就係用10蚊乘9600就會等於嗰個 production cost 擺喺呢個位嘅咧？咁似乎應該唔係喎，即係當你自己去做一個 absorption costing 嘅 income statement， 其實你會知道9600呢一個咧，我哋準確啲，我哋其實會叫 sales unit。但係我哋其實30萬、60萬、93萬呢啲，特別係個 fixed production overhead 係你 absorption costing 嚟㗎嘛，你其實係會先計咗個 absorption rate。然之後你會食翻佢實際嘅嗰個 basis 㗎嘛，個 basis 通常都係 based on 時間或者係個 production volume 㗎嘛。direct material、direct labour 嗰啲都係啦，我知道每件係幾多錢，我咪乘翻佢嗰一個年度生產咗幾多咯。咁就係因為你呢度唔係乘 sales unit， 你應該係乘 production unit， 係建基於呢樣嘢嘅情況底下。我哋先會下面有 closing inventory 㗎嘛？你諗下，如果我呢一度係乘9600，我就唔會有 closing inventory 啦。咁即係話呢三個數其實我哋都唔係乘9600出嚟嘅。其實我哋應該係按照個 production unit。咁問題嚟啦 ，production unit 點樣計？咁之前咧我 quiz 嘅時候咧都考過一個方式咧係去揾嗰啲 unit 嘅，不過嗰條係考揾 sales unit 啦。其實你就會知，第一題目呢度一開始咧，佢話 commenced business on 2016年1月1號，咁即係話今年年頭咧，佢先開始間公司，咁即係話第一樣嘢呢度係冇 opening inventory。咁喺冇 opening inventory 底下，其實佢一定係咩咧？如果佢有 closing inventory 咧，咁就一定係佢 production 嘅大過佢賣嘅嗰個，例如佢可能生產咗1萬件，佢賣咗9000件，咁你先會有剩翻低嘅 closing inventory 㗎嘛 ？closing inventory 嘅就係代表你整嘅多過你賣嘅，你先會有 closing 呢樣嘢剩翻低㗎嘛。特別係講緊冇 opening inventory 嘅底下，咁所以我哋可以透過呢個方式，我哋知道 sales 係9600，closing inventory 係2400，咁係咪即係話我其實可以出到條咁樣嘅式？咁即係換句話說，我 production unit 就應該係9600加2400，其實我今年應該係生產咗12000件，嗰個30萬、60萬同93萬咧，都係 base on 12000件出嚟。咁我哋去做嘅時候咧 ，A part 我就唔可以直接減晒除9600。如果你減晒除9600咧，你就會出現咗一個好大嘅問題，你會除錯數。好。嗱 contribution margin per unit， 咁我哋會 sales 減嗰啲 variable cost 啦。嗱 sales 嗰個240萬咧就係除9600係冇錯嘅。咁點解啱啱我話唔可以減完再除咧？因為
你 direct material 30萬呢個數其實你係 base on 你去做 income statement 嘅時候，其實你係 base on production unit 12000件去計㗎嘛。fair 嗰個 direct labour 都係嗰60萬都係 base on 12000件去計㗎嘛。咁所以呢兩個數咧係要除12000，唔係9600。好，咁我哋用完呢3個 剔咗佢 ，fixed cost 嗰個唔好減啊，因為我計緊 contribution。咁你就會發現仲有一個數嘅，就係、是、最底嗰個24萬。咁呢個24萬小心啲，呢24萬咧因為 absorption 嚟嘅，所以即使係 variable 都好，佢會擺喺下面，因為 non-production 嚟嘅，其實係一個 sales commission 嚟嘅。咁呢個24萬咧小心啲，24萬咧因為係一個 non-production cost 嚟嘅，咁所以基本上一個 non-production cost 咧，我哋喺去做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好少會。其實唔係好少，基本上唔會成 production unit 啦，因為佢都唔係生產成本，你點會用佢成個生產嘅件數咧？我係因為我要用譬如每件嘅材料係10蚊，我生產咗12000件，咁我先會將呢兩樣嘢食埋噶嘛。我 sales commission 係我賣咗9600件，我俾嘅佣金啊嘛。咁所以24萬咧應該係除9600嘅，因為呢個 non-production cost 佢應該係。base on 個 sales unit 計出嚟，咁呢個位小心啲，有啲人會漏咗冇減，或者係又係一樣除錯咗嘅。咁呢度咧，我哋就可以計到每件嘅 contribution margin 啦。好，先撳咗機先啊。每件嘅 contribution margin 就會係150蚊。OK，contribution margin per unit 係150蚊。好 ，boy part， 咁我哋要計個 break-even sales amount， 咁你可以點計咧？因為計錢啊嘛，咁你都可以係先計咗 contribution margin ratio 先嘅。其實冇所謂嘅，你點計都好咧，你都要2步先計到嘅。好 ，contribution margin ratio 個計法就係咩啊？你個 contribution margin 每件係150蚊啦，咁你每件嘅售價係幾多？每件嘅售價應該就係啱啱一開始240萬除9600嗰個數。應該係250啦，乘100%，咁就係60%。咁跟住咧，你最後就可以用個 fixed cost 除60% 就搞掂啦。好，咁 fixed cost 咧，因為你上面標咗噶啦嘛，其實咪就係93萬同埋36萬咯。咁但係咧，嗱，小心啲一樣嘢就係咩咧？因為呢個 absorption costing 嘅 income statement 呢度咧考咗第二樣嘢就係咩咧？其實呢個93萬咧，如果我哋好熟 absorption costing， 你就會知呢個數咧，其實唔係一個 actual 嘅 fixed production overhead。呢個數我哋準確啲咧，其實係一個 absorb 嘅 fixed production overhead，因為 absorption costing 你擺喺個 cost of goods sold 計 closing inventory 之前嗰個 fixed production overhead 應該係你自己計完個 rate 乘翻實際嘅生產嗰22000件去計出嚟噶嘛。咁呢個咧其實係一個 absorb 嘅 fixed production overhead。如果我係 marginal costing 咧，其實我係唔會用 absorb 嘅 fixed production overhead 嘅。咁我哋就要透過呢一度呢一行嘅資料，你就會知道其實實際嗰個咧佢係 under absorb 咗嘅，即係話係 absorb 咗係93萬，但係其實實際嘅咧應該係大過93萬，所以佢係 under absorb 咗。咁所以記住小心啲，我哋去做嘅時候應該93萬咧要加翻15000，因為我哋係唔會用 absorb 嗰個數去計 break even 嘅。我哋做 break even 係建基於 marginal costing 噶嘛，咁所以我哋應該係用 actual 嗰個數去做。咁所以93萬加15000去揾翻 actual 嘅嗰個 fixed production overhead。係945000，再加埋 fixed 嘅 selling and administrative overhead， 咁你就可以計到個 break-even sales amount。好，咁呢一條題目就係咁啦。咁所以咧，我哋歸納出有2樣嘢。其實成條題目個核心就係點樣透過一個 absorption costing 嘅 statement 嘅資料，我要將佢變翻做一個 marginal costing 嘅資料去做我哋個 CVP analysis 啊嘛。因為我哋 CVP analysis 其實係建基於 break even 建基於 contribution 啊等等嗰啲，一定係 marginal costing 嘅嘢嘅。咁其實佢俾你係 absorption， 所以件事又複雜。咁2樣嘢啦，第一
要搞清楚嗰啲件數嘅嗰樣嘢啦，即係話題目佢可能會俾 production unit 嚟，佢會俾 sales unit 嚟，或者係俾一啲 inventory 嘅 unit， 你要好清楚呢啲 unit 之間嘅關係，即係例如好簡單，你要知道咪就係喺冇 opening inventory 底下，咪 production 減 sales 會等於 closing inventory 咯。咁點樣去透過佢俾你嘅件數揾翻佢冇俾你嘅件數咧？你應該係要揾到嘅。咁當然啦，如果再進階啲咧，其實佢亦都可以咧係考慮點樣用個 weighted average cost 咧係去揾嘅。我陣間可以講少少。咁第二個就係佢俾你嗰啲錢。特別係講緊嗰個 fixed production overhead 點樣由absorb 嗰個數，我最終因為我其實係要用 actual 嗰個數嘛，點樣變翻做 actual 個數？咁呢度咧就要好清晰，你要知道咩叫 absorb， 咩叫 actual， 仲有個佢有機會考埋你 fix 你個 budget 噶嘛。咁呢個又係我哋之前 quiz 有 quiz 過，你又要好清楚咩叫 budget 啦。呢度3樣嘢係唔同嘅 absorb、actual 同 budget 係唔同。咁呢度之間嘅關係咧，你要分得好清楚，你先可以做到嘅。OK， 好，我講多少少同個 weighted average cost 有關嘅。個 weighted average cost 我想講可以點樣做咧？其實就係咩咧？其實呢度咧，佢2400件 closing inventory 噶嘛。咁佢 closing inventory total 個錢係366000啊嘛。如果我用366000除2400咧，其實我就可以計到每件嘅 weighted average cost 咧係152.5。咁呢個數152.5咧，其實應該係 based on 你個 cost of goods available for sales 或者 closing inventory 咧，其實都係每件152個半嘅。咁只不過一個係成個 production unit， 一個係成個 closing inventory 個 unit 啊嘛，即係366000其實係152個半乘2400啊嘛。咁上面嗰個都係嘅，應該係152個半乘佢個 production unit， 即係12000件嘅。咁所以咧，其實你亦都可以係咩咧？我先用366000除2400，我揾到每件係152個半。咁呢個12000咧，其實有另一個方法就係點樣去揾咧？個12000亦都可以係總數係183萬嘅 production cost。咁每件我知道係152個半，我將佢除翻開，咪就係12000件咯。咁所以嗰個12000件咧，假設題目就算冇 given sales 嗰個件數俾你咧，其實你都計到嘅。而家我就係透過個 sales 同 closing inventory 個件數推到12000件出嚟。咁但係咧，再難啲係咩咧？我唔俾個 sales 嗰個件數你，我唔俾呢個9600件你一樣都可以揾到係12000件。就點揾咧？透過個 weighted average cost，O 唔 OK？咁呢個我之後咧會喺某一啲嘅 quiz 嗰度咧，我會考呢一樣嘢嘅，因為我覺得呢一個概念咧係我覺得係呢一課入邊其中一個比較重要而且比較難嘅概念。呢兩課啦，因為同你前面 income statement 都好大關係嘅。OK， 好。咁咧第10頁呢條題目咧，你可以自己翻去做，因為呢條題目咧我一定會上堂先講嘅，咁所以呢條題目亦都係比較難啦。咁你可能翻去做，你會發覺唔係好識做，咁但係你可以自己試下做咗先嘅。如果你做完你發覺唔係好識，或者你知道自己好似有啲問題我做得，咁你可以影俾我幫你睇下個問題出咗喺邊。咁呢個我會想同你一齊做一次嘅，咁所以可以自己研究下先啦。咁我哋咧就揭到去第12頁啦。好，咁我哋咧喺DSE 入邊咧，我哋其實除咗以往我哋去做嘅嗰啲 break even 之外咧，其實我哋仲會有一種特別嘅 case 係咩咧？就係其實前面我哋做嗰啲咧，你會發覺咧，我哋全部咧都係圍繞住間公司咧係 only one product 嘅。嗱，當然我哋去前面做嘅時候，你係冇懷疑嘅。咩叫 only one product 咧？即係咧，你會睇到前面咧，其實條題目可能有寫添嘅，佢會寫係produce a single product M1，譬如再前面可能都呢度冇寫，呢啲有寫啦 ，sales one single product FS2，有啲佢可能都會有寫嘅。咁點解咧？因為咧，其實佢係建基於間公司咧只有一種產品，所以我就可以計到我賣嗰一種產品每件賺到幾多錢。我需要賣幾多件可以令到間公司 break even？ 其實我全部都係建基於一種產品。咁但係咧，其實 DSE 係有另一種考法，就係咩咧？如果間公司多過一種產品嘅時候咧，其實你係冇辦法用平時嘅方式係去做嘅。
嗱，如果你唔 get 個分別係咩咧？其實你只要試下做一次多過一種產品嗰種，你就會發覺你係做唔到嘅。嗱，我哋一齊去睇下面嗰一種先。嗱，你唔好理點樣做，等等嗰啲先。好，嗱，我先俾少少時間你試下做個 A part 先。你做完你再望出嚟對 ，OK？嗱，題目就叫你計個 total variable cost per unit of product X 啊。嗱，如果你做緊咧，可以 stop 咗先啦。我後面講一講點樣做啦。好，咁好簡單嘅啫。你按住題目嘅資料，你總之全部都要 per unit 啦，咁全部都係 variable 啦。咁第一行一定係 variable 㗎啦 ，direct material， 咁所以89我哋照加落去啦。咁第二行咧 ，direct labour 嗰度75萬 in total， 佢就話50萬係 fix， 咁即係話有25萬應該係咧係 variable 嘅 ，OK。咁佢就話剩翻呢個25萬咧，就係 required direct labour was 咩 fill up by part-time worker hired and paid on an hourly basis， 咁所以25萬咧就按鐘頭計嘅。咁咧25萬個總數嚟㗎嘛，我要計每件啊嘛，咁所以我就要睇呢度係 base on 幾多。其實一開頭佢有講嘅，佢話佢賣一種產品 product X 啊，間公司而家 operated as full production capacity 1萬件一個月，咁所以咧25萬應該係 base on 一個月1萬件嘅，咁所以應該要除翻1萬。咁呢度咧，我講少少 detail 嘅位就係佢用咗幾個字眼啦。Operated at its full production capacity 嘅意思係咩咧？即係呢個係公司最大嘅嗰個生產量嚟嘅。OK， 就一個月1萬件。另一個好重要嘅資料就係一個月嘅，所以我哋一陣間後面要去計嗰啲都應該要用一個月做單位嘅。OK， 咁所以25萬除佢嗰個月1萬件，咁我咪知道每件應該25蚊咯。咁所以嗰50萬應該都係一個月嘅錢嚟嘅。好，第三個 point，both production overhead and administrative expense were fixed in nature。嗱，呢個係 fix， 呢兩個都係 fix。OK， 咁唔好理佢啦。仲有最尾有個 sales commission， 每件10蚊，咁你加10，咁所以我哋就可以計到每件嘅 variable cost 啦。嗱，我未剔嗰啲應該係 fixed cost 嚟嘅。好，我呢度計到每件嘅 variable cost 係124。OK， 好，冇問題咧。我哋要睇下面嗰條題目。其實關鍵係下面嗰度，因為咧，其實如果我要你就咁計 product X 嗰個 break even 咧，其實你一計到㗎啦。因為 fix 嗰啲我哋已經抽晒出嚟，咪除翻個 sales 減個 variable cost 啊嘛。雖然當然佢冇俾 selling price 嚟啦，但係只要佢俾咗你，你就計到㗎啦嘛。咁但係咧，下面咧佢就同你講一樣特別嘅嘢咯。佢就話喺2006年10月嘅時候，間公司咧就開咗個會咧去諗，佢要唔要買一個新 product， 即係 product Y。咁間公司咧預計 product Y 嘅 demand 咧係會最少玩5年嘅。咁如果佢要 product Y 咧，佢係需要一個額外嘅 factory space， 就每個月1萬蚊。嗱，你見到都係用一個月做單位㗎。咁陣間要睇清楚後面係咪用一個月做單位。咁同埋咧，佢需要一個 machine， 就成本12萬，就5年嘅用。咁即係話，如果計翻 depreciation 應該每年24000啦。咁啊，一個月就每年2000啦，應該係 OK。straight line method 啊嘛 OK。咁啊 CO scrap value 啦 OK。好，咁啊呢啲係 fixed cost 嚟嘅，其實呢啲都係 fixed cost。如果你再認真啲去睇嘅話，好。咁啊，新嗰個 factory space 咧，佢就會淨係攞嚟整 product Y 嘅。咁啊 ，product Y 嘅 variable production cost 咧 ，product Y 咧就會係每件90蚊。呢度終於有 variable cost 啊。而 sales commission 咧就會係每件10蚊，都係一個 variable cost 嚟嘅。OK， 好，公司咧就會預計係賣200蚊一件，同 product X 一樣。好，咁我哋咧就會出咗一堆嘅資料出嚟，嗱咁樣去睇。本身咧，我喺未有下面嗰堆資料嘅時候咧，其實 X 咧我估應該都係賣200蚊啊。
咁個 variable cost 係124蚊啦，每整一件 X。咁我嗰陣時咧，其實就已經係需要呢一啲嘅 fixed cost 㗎啦嘛，啱唔啱？咁即係話我無論整 product Y 都好，其實呢啲 fixed cost 已經係緊咗㗎啦。而家我整 product Y， 咁除咗嗰啲 variable 多咗之外，我咪就係多咗嗰啲 fixed 嗰啲嘢咯，即係本身嗰個數再 extra 多咗 fixed 嘅嗰啲咩 machine depre 啊，多咗嘅 factory space 啊嗰啲咯。咁而家條題目咧係講緊佢要賣個新 product Y， 就唔係講緊唔賣 X， 淨係賣 Y 喎。佢係講緊 X 同 Y 一齊賣喎。點解我會知道咧？因為佢下面有講嘅。佢話 based on the above, calculate the following if product Y was introduced。佢就要計咩咧 ？monthly sales in unit 嘅件數啊 of product Y to break even。我要計間公司需要賣幾多件嘅 product Y 去 break even。咁以正常情況底下，我咪就係 fixed cost 除 product Y 嘅 contribution 咯。但係咧，佢同時間係 assume 緊咧，公司係會繼續賣10000件嘅 product X。咁呢度就出現咗問題啦。你諗下，如果我就咁用 fixed cost 除unit contribution margin of product Y， 你出嚟個數係咩啊？你出嚟個數係會冇考慮到去賣10000件 product X 嘅，即係例如我個 fixed cost 係咩咧？我就將所有 fixed cost 50萬加呢個20萬加25萬，我所有 fixed cost 啦，再加下面嗰啲咩1萬啊、12萬啊咁樣嗰啲啦。anyway 啦，全部 fixed cost 加埋咯，意思即係跟住我淨係除 Y 嘅 contribution， 即係話可能舉個例，我計完出嚟嗰個 fixed cost total 咧就係100萬咁先算。我淨係除Y 嘅 contribution，Y 嘅 contribution 就可能係100蚊。咁我計出嚟嗰個就係我賣幾多件 Y 可以 break even 啊嘛。但係我呢個數係冇考慮到間公司同時間賣緊 X 噶嘛。如果我考慮埋佢同時間賣緊 X， 咁間公司咪唔係 break even 嘅狀態咯，係佢賺緊錢嘅狀態咯。咁所以咧，其實佢個難嘅位係咩咧？其實間公司而家咧，佢係有一堆嘅 fixed cost， 我唔知係幾多錢。而呢一個 fixed cost， 如果我要 break even 咧，我應該係同時間賣緊 X 亦都 Y， 而我係要兩樣嘢加埋，令到間公司 break even 啊嘛。即係話我應該要計到一個位係 X 同 Y total 嘅 contribution 加埋係會等於個 fixed cost。你 get 我意思啊？因為 break even 嘅意思就係我要賺到一個錢，個 contribution 係等於個 fixed cost， 咁間公司就會冇賺冇蝕。而家我有兩種 product， 其實就係咩咧？兩種 product 嘅 contribution 加埋要等於個 fixed cost 咯。如果你淨係除 Y， 你就會淨係計咗 Y 嘅 contribution 等於個 fixed cost， 咁你就會漏咗 X 啦。咁所以喺呢種情況底下咧，我哋要點做咧？我哋就要考慮埋佢賣緊10000件 X。好，先講個做法就係咩咧？嗱，我可以先簡單啲計咗間公司 total 嘅 fixed cost 先。嗱，因為我哋計 monthly sales， 屬於全部都用1個月㗎。咁啊50萬啦，應該呢個係1個月㗎嘛 ，OK。咁你加嘅時候小心啲睇清楚係咪1個月㗎啦。呢度 both production overhead and administrative expense 呢度應該都係1個月啦，佢冇特別講20萬同25萬。好，跟住計埋佢 Y 嘅話咧，佢個 fixed cost 應該會多咗1萬蚊1個月，同埋佢會有個 depre 就會係12萬除5年。呢個係1年㗎，12萬除5年，即係每年24000，咁我計1個月咪乘over 10，呢度就會係 total 嘅 fixed cost 啊。咁你亦都有同學會問就係咩咧？點解個咁麻煩要 X 同 Y 嘅？咁點解我唔可以 X 一條隊 Y 一條隊 ？X 咪就係計之前嗰啲 fixed cost，Y 咪就係計新嗰啲 fixed cost 咯。咁如果你咁樣計咧，都唔 fair 嘅，因為我哋係公司成間公司去睇噶嘛。我唔可以話 X 就係用呢啲 fixed cost，Y 就係用呢啲 fixed cost。如果可以咁樣睇，嗰啲就唔係 fixed cost， 亦都唔係叫 overhead 啦。即係我哋 indirect 嗰啲好多時就係講緊係一啲 share 嘅成本啊嘛。我 Y 整個唔知幾多件 Y， 我要一個 additional space factory space 係1個月1萬蚊。
唔係講緊我真係租一個1萬蚊嘅 factory 可以整晒所有 Y 嘛，係講緊我用緊現有嘅 factory 底下，我唔夠，我再加多1萬蚊可以整埋嗰個 product Y 嘛。咁即係個 product Y 可能有機會係佢本身嗰個 factory 都用緊，跟住佢要再加多個額外嘅再用。咁其實你去計一定要整體去計，你唔可以拆開2條隊去計，除非係兩間公司咯。如果係2間公司就可以咁計啦。咁但係如果你一間公司底下，你一定要整體去計。咁所以間公司整體佢一個月嘅 fixed cost 而家就會係962000，喺佢同時間整 X 同 Y 嘅底下。咁所以咧，你記住你個目標係咩咧？你個目標就係我要 X 同 Y 加埋賺到嘅錢係等於962000。咁咧嗱，聽我講啊，如果你同時間 X 同 Y 都係問好，你唔知兩樣嘢分別要賣幾多件咧，條數係冇得計嘅。除非佢俾個比例你，即係佢話俾你知，我買1件 X 就會買4件 Y， 咁你先有得計。因為你學過數學，你就知，你嗰一條式入邊有2個 unknown，你計唔到嘅。咁所以咧，其實題目呢度咧唔係2個 unknown 嚟嘅。其實題目佢係話，佢預計咗間公司 assume 咗咧，佢會賣1萬件 X， 所以其實我係知道會賣幾多件 X 嘅，咪1萬件咯。我而家只係唔知道要賣幾多件 Y 啫嘛。其實我 fixed cost 數到自己 fixed cost 咪就係962000咯。咁所以其實我而家要揾嘅 unknown 只有一個，就係我要揾 Y 賣幾多件。其實 X 我唔使揾嘅 ，X 我就知道係就係賣1萬件㗎啦。好，咁你諗下個邏輯係咩？個邏輯其實就係我 X 賺嘅錢加 Y 賺嘅錢要等於962000啊嘛。如果我將佢簡化嘅話咧，其實我可以諗成係咩咧？其實我就可以先將 fixed cost 扣走咗 X 賺咗嘅錢，剩翻低除翻 Y 就可以計到噶啦。咩意思咧？譬如啱啱 X 嗰度咧，其實我已經計到噶啦嘛。Unit contribution margin of product X 其實我已經一計到噶啦嘛，因為我每件嘅 X 嘅 selling price 係200蚊，我 A part 其實計到每件 X 嘅 variable cost 係124，咁所以我每件嘅 X 賺到嘅錢係76啊嘛。咁如果我喺呢個情況底下，我知道佢係賣1萬件，咁咪即係76蚊一件，我咪可以賺到76萬咯。咁所以其實你喺呢個情況底下，我 Y 要賺到嘅錢咪就係962000減76萬咯，因為你 X 同 Y total 要賺到962000，X 已經賺咗76萬，咁即係剩翻低嗰啲咪就係 Y 要賺到嘅錢，咁所以你就可以計到係咩咧？其實 Y 需要賺嘅錢就係962000減76萬，其實 Y 就係需要賺到202,000就 OK 啦。咁所以將條問題簡化啲就係Y 需要賣幾多件可以賺到202,000？其實條問題就係咁，聽得明我意思嗬？因為成間公司個 fixed cost total 係96,2000，我已知會賣1萬件 X， 而 X 每件係賺到76蚊，所以我 X 1萬件係可以賺到76萬。96,2000係成間公司，76萬係 X 賺到嘅錢，相減我就知道剩翻低我需要賺多202,000咧，間公司可以 break even。咁嗰啲咪就係用個 Y 去 cover。咁所以我就可以出答案啦。break even， 串錯字添。break even sales unit of product Y 就會係點計咧？我可以用962000嗰個總數嘅 fixed cost 減走 X 賺到嘅錢，剩翻低嗰20,200,000就係 Y 要賺嘅錢。咁 Y 每件賺到幾多錢啊？ Y 每件賣200蚊，佢嘅 variable cost 就會係90同埋10。咁所以成條式就會係咩咧？佢需要賺20,200,000蚊，每件賺到100蚊，咁所以佢就需要賣2020件嘅 Y。當你賣2020件嘅 Y， 每件就100蚊，咁佢咪可以賣到咁多錢咯？咁佢加埋 X 賺到嘅錢，咁佢咪可以 cover 到公司嘅 fixed cost 咯？咁你就會見到出現咗一個情況係咩咧？我哋之前一路做嘅時候咧，都未試過嘅就係咩咧？我哋
之前一路做係未試過喺個 fixed cost 嗰度要減一堆嘢嘅。呢一種做法咧，我哋就會係用個 fixed cost 咧去減咗一啲嘅數字。點解係減咧？因為我而家 fixed cost 係成間公司嘅 total 要賺嘅錢。我有兩種 product 分別都會賺到 X 同 Y 咁多錢。X 我已知係會賺到76萬，咁所以我咪要計 Y 賺幾多咯。咁所以我就要用個總數減走 X 嗰 part 就計 Y。咁所以你會見到呢度咧，我哋係用減數去做嘅。呢一種題型咧，我哋會叫做咩咧？我哋會叫做 required contribution margin。其實 required contribution margin 呢一個概念咧，喺我哋之前學嘅唔同題型入邊咧，都可以去用呢一個概念去諗嘅。咩叫 required contribution margin 咧？就係我哋需要幾多嘅 contribution margin， 令到我達到我個目標啊嘛。我哋嘅目標會有咩啊？ break even。之前我哋咪去學過咯。break even 我哋嘅目標係咩啊？我哋要達到嘅目標咪就係個 fixed cost 咯。亦都有機會我哋學過嘅係咩啊？ target profit。咁我要達到嘅目標咪就係除咗 fixed cost 以外，我仲要加我想賺嘅嗰個利潤咯。其實就係咩咧？我會將佢諗成其實就係成條式入邊分子嗰個位。我成日教你哋分子嗰個位唔係背嘅，分子其實係咩咧？就係你想賺幾多錢。你想 break even 嘅，你想賺個錢就係 fixed cost。你想有 target profit 嘅就係 fixed cost 加個 target profit， 其實就係咁。咁只不過呢一條題目係咩咧？我今次都係 break even， 只不過係 break even under multiple product 啫嘛。今次我都係 break even， 只不過我係 under 我有幾種 product 一齊賣，令到我 break even 到啊嘛。OK？ 咁所以我今次做嘅時候係咩咧？我去計嘅時候，我就唔需要一個產品賣晒所有嘅 fixed cost 啊。我可以 fixed cost 減走咩咧？減走已知數量嘅嗰個 contribution margin。咩叫已知數量嘅 contribution margin 啊？例如我有 X、Y 二 set， 我已知 X 會賣1000件 ，Y 會賣2000件，我咪減走呢兩嚿會賺到嘅錢，我咪去計二 set 咯。我要減走已知數量嘅產品嘅 contribution margin， 剩翻低嗰個就係我要計嘅數啦。get 我個意思嗬？呢個就叫 required contribution margin。咁呢個喺 DSE 入邊咧係會考嘅，常考嘅，所以一定要好通，一定要好通。OK。好，所以咧二嗰個係一樣咁做嘅啫。嗱，二嗰個我成日寫喺下面啦。二嗰個佢就話咩啊？我要計 monthly sales 都係 in unit， 都係計 Y。今次咧我唔係要 break even， 我要 achieve monthly target profit。咁所以我即係咩啊？我要計嗰個叫 required sales unit 啦。好，咁 assume X 咧，因為咩競爭激烈啦，所以佢只會賣9000件。咁所以我今次咧都係一樣，我 start from 個 fixed cost。我本身間公司成間公司我係要賺到962000，我先 break even 噶嘛。咁而家我唔係要 break even， 我係要有 target profit， 所以我會喺呢度 on top 加9200我個 target profit， 即係話我成間公司 total 我要賺到咁多錢啦。跟住我已知 X 係會賣9000件，咁我咪減9000，每件 X 係賺幾多㗎？76減9000乘76咯。咁剩翻低嗰啲咧，應該就係 Y 需要賺嘅錢。咁 Y 咧每件係賺100蚊嘅 contribution 嘅，咁所以我就可以計到個 sales 出嚟。加 target profit 減 X 賺到嘅 contribution margin， 除翻每件 Y 係賺100蚊，咁所以就2872 units。呢個就係 A2 嘅答案啦。OK， 都係嗰句啊，呢度咧我去到呢度我都係覺得冇嘢要記。你要明點解係做加減，加又好減又好，其實就係幫我哋去揾我哋需要賺幾多錢。個分子就係我需要賺幾多錢。點解我要加？因為我個目標唔係 break even 係賺錢啊嘛，咁所以我咪要喺個 fixed cost on top 加個 target profit 咯。點解我要減啊？因為我知道 X 要賣9000件 ，X 係會幫公司賺錢，咁我咪減走 X 計 Y 咯，就係咁。好。好，咁我哋咧
落到最後一 part 啦。